大家好，我係 Ron 啦，咁我係今次呢個項目嘅設計師。咁我本身都係做開玩具設計師嘅，咁我本身個人就好中意設計自己啲超跑啦咁樣，咁一直都好想接觸關於真車呢邊咁嘅工藝咁嘅嘢嘅。有一日我喺 IG 度 po 咗自己啲畫作啦，咁阿 Tony 見到就咦好似都幾啱 feel 喎。開頭阿 Tony 個意思都係想即係喺香港呢個玩車嘅 culture 裏邊，咁希望有啲爆啲嘅作品，咁希望呢架車係同平時喺街上面見到嘅改裝車嘅包圍係唔同嘅，兩種 feel 嚟嘅，所以就希望有一個好 wow 嘅，有個好有衝擊性嘅作品出嚟啦。咁一開波，我同阿 Tony 就做咗好多 research 啦，咁睇下最近改裝個 trend 會係啲咩，有咩大嘢啦。咁主要都其實係想做翻即係都係 wide body 嘅，但係就類近超跑咁嘅形狀咁嘅嘢。咁啊有啲似Corvette C8啦，有啲似 Toyota FT1啦，咁都我自己就中意啲比較林寶嘅 style 嘅 feel 嘅。咁就希望就循住呢個方向咁樣進發。咁啊 filter 咗好多 research 之後咧，我就開始喺度畫 sketch 啦。咁啊有啲有 reference 超跑啊，有啲 reference GT500啊。咁 base 上嘅86就做好多唔同嘅 feel 出嚟。咁啊最終就個方向都係想類近街車少少多啲嘅 feel 啦，就唔想話太賽車 feel，因為始終都係想一架 road car 咁嘅形式去 present 呢個作品出嚟咯。咁啊畫完 sketch 之後咧，我就買一架1:18嘅模型車翻嚟，咁啊就攞啲油泥就搭上架1:18嗰度，咁啊黐貼就做咗我最終嗰個 sketch 大概嘅樣出嚟先。咁啊之後就拎住1:18就同阿威哥去傾一傾點樣做，點樣去即係可能呢度係點樣拆件啊？呢度要點樣即係個塊風刀要點樣 connect 到個車身嗰度啊？咁樣都做咗好多 discussion 先開波嘅。係啦，咁拎住架1:18嘅油泥嘅 model 溝通完之後咧，就開始喺架真車上面開刀啦。咁啊初就訂咗啲原本嗰架86嘅頭泵把翻嚟啦，就 base on 嗰個泵把去開始剁嗰啲窿出嚟，之後就再黐啲風上去，再整啲灰上去，就慢慢批我想要嘅樣出嚟咯。不過就有好多嘢就係我畫 sketch 嗰陣就可能諗到好 ideal 啦，話呢條線可能可以喺架頭 fender 中間嘅，但係其實可能出到嚟批風嗰陣咧，就可能要將條線向外移出啲，咁成個型先會順嘅。咁呢個就係畫 sketch 去到真係 realization 嗰下嗰個，即係有好多修改嘅分別咯。咁做咗車頭都好順利嘅，因為車頭嗰個 concept 都非常之清楚嘅，即係都係一個將個入風口搲大啲，做個惡啲嘅樣。咁啊車頭燈側邊就延伸過去，加翻入風口咁樣啦。咁啊但係到車中間，帶到尾沙板嗰度咧，就開始要好多微調、好多修整，去將啲線拉翻去某啲點嗰度，咁啊車先會順眼嘅。咁啊嗰度就比較消耗咗好多時間，花好多功夫去微調整。做一個好順眼嘅作品咯，咁啊同埋最麻煩，反而個大嘅 form 就反而好簡單咁完成，但係反而係啲細位，譬如頭轆後面嗰把風刀啊，同埋頭轆後面出風嗰啲位咧，我哋都花咗差唔多1-2個星期嘅時間去研究每一條線點樣走，每一條邊點樣執，先執到一個比較順眼嘅樣出嚟咯。咁就去到尾沙板嗰度咧，我哋就好多 discussion 啦，因為我嘅主張就係將個腰線咧就盡量拋到出，咁令到隻尾翼咧，如果係做到想好似以前嗰隻 Supra 咁嘅樣嘅尾翼咧，就可以再延展多啲，但係就可能做到出嚟就成嚿嘢比較 bulky，所以最尾都妥協將條腰線褪翻入去少少，咁就將架車嗰個型就冇咁 boxy，就可以做翻流線型少少啦。
咁 so far 我哋都做好晒頭尾沙板啦，咁啊個 challenge 就嚟啦，個尾泵把咧，我係想做一啲比較破格嘅 styling 嘅，因為我唔想好似平時咁黐啲diffuser 上去啊，又或者喺尾泵把度開啲窿啊咁就算，我就係想做一個好似 X-wing 咁嘅形狀咁嘅尾泵把連埋個 diffuser， 咁樣呢度就可能要喺 base on 個平時嘅尾泵把嗰度。由頭一片片咁樣揼過出嚟，咁嗰個相信都係比較一個有難度嘅 task 啦。咁同埋尾翼都比較難去 execute 嘅，因為我哋盡量想避免用啲 GT 嘅尾翼，就想用翻啲比較好似以前豬扒嗰隻圓拱形嘅尾翼。咁啊呢個就比較難 execute， 咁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大 challenge 嚟嘅。咁我細個有個夢想嘅就係做一架即係屬於自己嘅超跑啦，或者屬於香港人嘅超跑啦。咁啊 based on 呢個 project 我都可以攞到好多經驗啦。咁同埋可能 based on 呢個 project 可以向世界 promote 下，哇原來香港都有班人可以做到屬於自己嘅 styling 嘅大包圍嘅喎，仲要係好破格、好 wow 嘅喎。咁呢個我相信可以同全世界有一個好清晰嘅 message。香港都有一班好有心嘅人，可以做到一個好破格嘅作品。